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文藝偵探。咁今日我係會拍一個一年一度一定要拍嘅我上年睇過嘅所有港產片。咁我喺呢條片入邊咧就會回顧翻我2025年睇過嘅所有香港電影。咁其實2025年咧我係睇過好多戲，我成世人係未試過一年之內睇過咁多套戲。我上年咧2025年睇咗205套電影嘅，但係雖然係咁，但係其實我2025年睇過嘅香港電影咧係比之前嗰2-3年係少咗嘅。可能因為我特別忙咗啦，同埋可能係因為我有好多其他電影，無論係課堂上面啦，因為我而家讀緊電影，或者係課堂之外啦，咁所以我睇港產片嘅機會其實係少咗啊。但係依然我都好盡力睇得幾多就得幾多。咁2025年我睇過嘅第一套戲咧，就係王家衛嘅《一代宗師》。咁我咧係買咗隻碟之後喺我住嗰個地方嘅電視機嗰度睇嘅。咁我覺得呢一套戲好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其實因為大家好熟悉王家衛咧，就係佢係一個浪漫嘅導演，佢係中意拍愛情片啦，而佢係唔會拍呢啲武俠古裝片嘅。除咗東邪西毒之外，但係東邪西毒係都唔算係即係呢啲20世紀中嗰啲戲啊。咁呢一套戲有趣嘅地方就係咧，王家衛雖然係拍緊一套比較唔係佢自己咁啱拍嘅戲啦，但係佢依然都用咗好多王家衛嘅手法啦，即係用好多唔同嘅小故事連串埋一齊啊。佢嗰個攝影，佢嗰種浪漫，同埋到呢一套戲最尾嗰部分咧，梁朝偉個角色啦，佢就係做葉問。咁葉問佢點樣由廣東省嘅佛山嚟到香港做一個新嘅人？其實王家衛係用咗葉問嘅故事嘅生平事蹟嚟到比喻翻佢自己嘅故事，佢點樣由上海嚟香港做一個香港人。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上，我覺得《一代宗師》都係王家衛嘅自己嘅故事，咁所以係幾有趣，我係會俾8分嘅。跟住之後落嚟，我就睇咗呢一個《八仙飯店之人肉叉燒包》。咁我睇呢套戲嗰陣時候係已經知道係一套核突嘅戲，但係呢套戲係比我想像中核突得好多咯。即係話我覺得係啲監製啊、導演邱禮濤佢哋知道，因為佢哋係肯定呢一套戲係3級片，即係話香港個當時個電檢局係一定係俾硬3級㗎啦，一定係唔會咩2級，唔會係一定係3級㗎啦。咁所以佢哋就懷念係3級，咁我就不如就再癲啲、再核突啲咯。咁所以呢套戲係真係有啲誇張嘅。咁我都睇過好多核突嘅戲。咁呢一套有一幕，佢係唔知點樣用啲針筒射啲水落去一個人嗰度嚟到射啲水落去黃秋生嗰度嚟到折磨佢，真係好核突，睇得覺得好核突。但係我覺得問題唔係核突，呢套戲係精彩嘅。但係我睇完呢套戲，我都覺得冇乜價值，即係話我又學唔到嘢，又 feel 唔到嘢。我反而咧，日本有個導演叫做金川昌平啦 Imamura Shohei，佢有好多好核突、好暴力嘅戲。但係喺金川昌平嘅戲入邊，你都睇到好多同人性有關、同心理學有關嘅嘢。咁所以你都學到嘢啦，起碼。OK， 之後落嚟，我3月嗰陣時候咧就睇咗呢一套大隻佬，就係杜琪峰嘅大隻佬。咁我係好欣賞呢一套戲，好中意呢一套戲，因為杜琪峰簡直係發咗神經啊！呢一套戲係一套跨越幾個種類嘅戲。呢一套戲係一個無厘頭笑片啦，又係一個犯罪片啦。呢一套戲都係一個講佛教，一套好有佛學思想嘅一套戲，好有餡，好耐人尋味，好多嘢發生，好精彩。而劉德華佢點樣喺
條街上面赤裸裸着住套肌肉衣、肌肉衫喺度周圍跑，我覺得呢個畫面係好搞笑嘅。但係我覺得最動人嗰個位咧，就係套戲最尾係好有佛學嘅思想同埋好有詩意，如是因如是果，你有生你都有死。咁所以套戲到最尾佢係到一個點咧，係我係覺得係好有諗法，同埋係好動人。我覺得我係真係 feel 到一種情感啊！咁之後落嚟我就繼續睇杜琪峰嘅戲，我就睇咗呢一套《文雀》。咁杜琪峰嘅《文雀》係2008年出，我覺得杜琪峰喺2008年其實係已經過咗佢嘅高峰期。即係如果你諗翻起杜琪峰嘅戲，《槍火》、PTU、黑社會、放逐，其實呢啲都係90年代尾、2000年代頭嘅戲。咁所以到2008年，其實杜琪峰係已經過咗佢嘅高峰期。咁所以《文雀》佢係過咗佢嘅高峰期，反而《文雀》最有趣、最美麗嘅地方係佢點樣回顧翻香港以前嘅憧憬，就有種情懷，就係有種懷舊啊！就係諗翻起香港以前中環、西環嗰啲英式嘅建築啦。咁另外就係呢一套始終都係一套犯罪片，而係講一班小偷，但係呢一班小偷係好搞笑，好受愛啊，好受愛戴啊。而呢一套戲最尾個位咧，呢一班小偷係俾人打到又跛晒啊，個頭又流血啊，令到我諗起張徹嘅殘缺，有少少令到我諗起張徹嘅殘缺。而最尾嗰幕佢哋喺落雨，跟住又擔遮，跟住咁好慢慢咁行過，嗰種浪漫係真係淨係即係杜琪峰係佢呢個高手先係拍到咁嘅浪漫。OK， 之後我就睇咗一套溝片《生化壽司》，我都係買咗隻碟之後喺個電視機嗰度睇。我覺得好有趣，因為我細個嗰陣時我係住喺北角嘅，咁我6歲7歲就搬咗港島東區嗰邊啦。但係北角依然都係一個我呢個偵探歷史嘅一個重要地方。咁所以見到一個90年代嘅北角啦，跟住喺個 mall 入邊又有僵屍，我係真係覺得好搞笑啊！雖然呢套戲冇咩特別，都係啲搞笑嘅溝片啦，但係對我嚟講，如果你係嚟自北角或者你去過北角好多次嘅話，呢一套戲係必睇嘅。之後我去康城影展之前，我睇咗 Juno Mac 麥浚龍嘅僵屍。咁呢一套戲係好有 style， 好有藝術感，好有 feel， 顏色做得好好，啲景搭得好好。但係最衰就係冇餡，就係乜都冇。係 OK， 我完全唔記得咗俾分嘅點解？大隻佬係 OK， 人肉叉燒包係6分，大隻佬係8分，文雀我係俾7分，生化壽司我俾7分，僵屍我係會俾6分嘅。好有 style， 好有藝術感，呢樣嘢我係非常之欣賞，因為我覺得好多現代嘅香港電影其實係冇乜 style， 拍得好撚核突。但係個問題就係冇餡咯，真係冇乜嘢好講。其實呢一套戲係運用翻好多以前80年代、90年代嗰啲橋段啊，嗰啲橋啦，即係話又用翻僵屍先生1985年僵屍先生林正英嗰套戲嗰啲橋段，哇！點解盞燈突然間又熄但又開翻嘅？點解有啲血跡喺度嘅？點解呢個細路仔又咁恐怖又咁 creepy 嘅？而呢個老人家點解又咁奇怪嘅？但係其實你再睇翻落去，其實個套戲入邊個故事其實係冇乜嘢好講。咁所以我睇完呢套戲出翻嚟嗰陣時候，就覺得好似又冇咩特別嘅。但係我都好希望見到麥浚龍拍啲好嘅戲。之後去咗康城影展咧，嗰個影展嘅第一晚或者第二晚啦，其實就喺沙灘上面播咗 4K 修復嘅 John Woo 辣手神探。我好中意呢一套戲，而呢套戲係我已經睇過嘅。
我我諗唔到康城影展係會播呢一套戲，仲要喺沙灘上面播咧，哇幾正啊！喺沙灘睇戲，但係最衰咧就係我完全預期唔到，原來喺沙灘喺康城呢個鎮嗰個沙灘佢有個好大嘅熒幕，你喺沙灘睇戲你係都要搶位嘅，而你搶唔到位你係要走，你係要喺呢堆位嘅出邊喺個地下上面坐。而我又唔係坐得好舒服啦，同埋拿手神探我已經睇過，咁所以其實我係冇睇晒。我睇咗頭10分鐘覺得好正，之後就走咗。咁所以我就唔會計我話睇咗呢一套戲啊，但係我都覺得係值得一睇。但係我康城影展睇咗嘅港產片咧，就係麥浚龍嘅《風林火山》。咁呢一套都係一個幾具爭議性嘅一套戲，因為呢一套戲出嗰陣時候，好多影評、好多觀眾都好唔中意呢一套戲，就話呢套戲淨係得個 style，淨係得個 feel，就冇故事冇餡。咁某程度上我都認同嘅，我真係覺得呢一套戲係冇乜餡冇乜內容嘅。咁但係我都覺得呢套戲唔係好差啫，即係呢套戲都係抽翻啲即係經典港產片、警匪片嗰啲橋段，好多老土嘅嘢就包裝就堆埋一齊，再包裝變成一個好靚嘅藝術片咁樣咯。但係我都係覺得冇乜嘢好講，咁所以我係俾6分。我希望 Juno， 我希望阿麥浚龍係會再用多啲心機去寫一份劇本出嚟。OK， 之後我翻 LA 咧，第一時間咧就係睇呢一個省港奇兵。咁呢套戲好有趣，我想睇呢套戲已經想睇咗好耐，因為呢套戲都係一套重要嘅港產片。呢套戲係1984年出嘅一套戲，就係講文革之後就撥亂反正等等嘅嘢啦。咁當時廣東省或者甚至再遠啲啦，有好多地方嘅大陸人就會偷偷地嚟香港打劫銀行、搶嘢、偷嘢、揾錢之後就翻去大陸，或者就直情留喺香港啦。其實呢一套戲就描寫咗當時80年代香港嗰種尷尬嘅情況啦，或者直情係悲傷嘅情況啦。就係當時香港係英國統治之下嘅香港，反而係好有即係反而經濟又唔錯啦，又啲大廈又發展得好好啦。反而大陸就悲傷好多啊。咁就描寫呢個情況，就係啲大陸人點樣偷偷地嚟香港。但係我睇呢套戲嗰陣時候，我反而就喺度諗緊，而家情況又好唔同啊！即係而家2025年就大陸都發展得好快。咁雖然大陸係好多嘢都係依然好簡陋嘅，但係反而而家香港有好多人就北上消費，反而就調轉翻，其實好諷刺，成個情況、成個現象都好諷刺。仲有呢一套戲入邊，佢80年代入邊 show 咗太古城廣場個溜冰場，係我係好震驚，因為我去過太古城，去過 City Plaza 嗰個溜冰場，去過好多次，我未見過80年代嘅溜冰場，原來係咁樣嘅，好有趣。OK， 之後我就睇咗一集香港嘅微電影啦，呢一集微電影都入咗一個叫影意志嘅一個微電影比賽，咁其中有幾套都係先浪潮嘅戲，咁你就可以見到佢哋係乜嘢微電影。之後我就喺電視機嗰度睇咗胡金銓嘅《忠烈圖》，其實嚴格嚟講唔係港產片嚟，嚴格嚟講呢一套係台灣戲，但係胡金銓係我真係好中意胡金銓，咁所以我點都好都要當佢係一個香港導演。而呢個《忠烈圖》咧，雖然佢係冇《龍門客棧》咁精彩，亦都冇俠女嗰個詩意同埋嗰個情感同埋嗰個佛學理念啦，但係我都好欣賞呢一套戲，即係我都覺得拍得好撚靚，電視機上面睇好靚。呢套係 4K 修復版，你見到咧有藍色框咧，係因為 4K Ultra HD 靚到爆啊！真係佢海嗰種藍色，啲樹
嗰種綠油油嘅顏色，真係好靚，好撚靚。我真係估唔到70年代可以拍得，即係香港70年代可以拍得咁靚，真係不得了。我係俾7分嘅。OK， 之後我翻香港，暑假我係要翻香港嘅。我搭飛機嗰陣時候就睇咗王家衛嘅《墮落天使》。咁其實呢套嘢我已經睇過4次5次，咁所以我都唔使再詳細咁樣講解點解呢一套戲我係咁中意嘅。但係咯，都係神作 masterpiece， 10分滿分，有可能係全世界我最中意嘅戲，就係咁多。翻香港，我第一時間就當然去睇戲，我就去咗堅尼地城高仙戲院嘅高登仙戲院嗰度睇《不赦之罪》。咁我係覺得幾好嘅，攝影唔錯，氣氛唔錯，故事都唔錯，成套戲都唔錯。有啲驚喜，因為我睇呢套戲之前我係冇乜期望，但係我覺得佢呢套戲嘅故事，佢點樣探索道德呢個 concept 啦，點樣探索唔同角色佢哋唔同角度點樣睇呢一個道德呢樣嘢，我覺得做得好好。黃秋生啦，同埋一個比較年輕嘅新演員，又配搭得幾好。咁我係覺得係今年最好睇嘅港產片，就係《不赦之罪》。之後咧，我喺我電腦上面睇咗王家衛嘅《藍莓之夜》My Blueberry Nights。我就唔當係港產片啦，因為呢一套其實係美國戲、美國片嚟嘅，美片、西片嚟嘅。但係我睇呢套戲嘅原因係因為我終於完成咗王家衛嘅電影，王家衛所有戲我終於睇晒啦。咁《藍莓之夜》咧係好尷尬嘅一套戲，因為王家衛用英文拍係拍唔到戲嘅。唔知係因為語言障礙啦，或者其實我覺得語言唔係問題，其實我覺得個問題係個地方唔同。但係你又可以話，即係春光乍泄係阿根廷度拍，但係又好有 feel 喎。但係點解藍莓之夜又冇乜 feel 咧？即係可能係佢異地之來咧，係你用美國做背景啦，而用翻香港嘅情感嚟到夾硬執落去美國嗰個背景嗰度，其實係執唔到落去。即係話嗰啲角色係完全冇魅力。呢一套戲嘅主角啦 ，Nora Jones，佢係演唔到戲。二嚟係冇 feel，完全冇 feel。咁呢一套戲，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其實係對王家衛嚟講，呢一套戲好中庸、好平庸。其實係冇咩特別嘅咯，即係話佢都係用翻好多經典王家衛嘅寫作手法啦，即係話用好多唔同嘅小故事連串貫穿一個故事啦，又唔知點樣好浪漫、好含蓄啦。但係唔知點解，我覺得我睇呢套戲嗰時候，我覺得冇咩特別咯。即係話我呢啲橋、呢啲導演手法、拍攝手法、呢啲故事、呢啲結構，我已經睇過好多次。我反而係想要睇王家衛挑戰佢自己拍用啲新奇啲嘅手法講呢個故事。之後我喺飛機上面睇咗《看我今天怎麼說》，我係唔中意喺飛機上面睇一啲我未睇過嘅戲嘅，但係我嗰陣時候係冇乜選擇。我係幾欣賞呢一套戲，雖然呢套戲係講啲社會議題啊，係講一班聾啞人士。我一開頭都覺得可能係一啲悲劇嘅故事，就好唔開心啊，好悲哀啊，社會又唔接受我，佢哋又唔中意我，點。但係其實呢套戲係充滿正能量，係唔單止要接受你嘅聾啞人士嘅狀態啊。呢套戲都係佢最正能量、最 positive 嘅地方，就係佢對打手語呢一樣嘢咧，係好有尊敬、好有敬畏，咁我係好欣賞嘅。當然呢套戲嘅下半部嗰個三角戀嘅關係，我覺得係有啲老土啦。但係我都好欣賞呢一套戲，而呢一套戲其中一個監製我係識嘅，咁所以我都唔想要講太多衰嘢。呢套戲我係會俾7分嘅，唔錯。之後咧，我喺
我都係喺香港咯。哦，我知啦。OK，係我知啦。我記得我點解搭飛機，我去咗另一個地方。我翻咗香港之後，飛咗去另一個地方。OK，我臨離開香港之前咧，我一定要睇《花樣年華》25週年紀念。我係好遠，你知我住港島東區㗎啦。我搭車搭咗去葵涌嗰度，去唔係葵涌，唔係葵涌，荃灣。我搭地鐵去荃灣，就專登睇一個《花樣年華》。我其實係未睇過 4K 修復版《花樣年華》。《花樣年華》我每次睇都係睇個舊嘅 2K 版啊，即係1080P。佢 4K 版咧，我係有啲唔中意佢變咗顏色嘅，即係佢成個畫面都變綠色啦，有啲 shot 又少少變咗啦，有少少 zoom in 咗啦。咁雖然我好欣賞王家衛，但係有啲顏色嘅變動啦，我係唔係好中意。有啲音樂都變咗其實，但係我睇過呢一套戲，睇過第4次啦，都係依然咁好睇。我第一次睇我唔 get，但係《花樣年華》嘅魔法咧，就係你越睇會越欣賞到呢一套戲，你越細味咁樣咪到呢一套戲嘅，你係即係你咪嘴咁樣試呢一套戲，品嚐呢一套戲嘅，你係會慢慢咁樣 get 到佢每一個 shot，佢每個場合，佢每個對白都係好充滿呢個浪漫啦、詩意同埋痛楚。咁我都唔使詳細解釋點解呢套戲咁好睇，但係有一個 shot 有一個鏡頭咧，就係梁朝偉同埋張曼玉佢哋。梁朝偉坐喺度，張曼玉就企起身啦。跟住個相機係對住塊鏡，而呢塊鏡係分3節嘅3節鏡咁樣開啊。跟住個鏡頭係咁樣移過去，跟住好慢咁樣移翻嚟。佢移過去嗰個角度，你睇到梁朝偉坐喺度沉思嗰種痛苦嘅感覺，跟住鏡頭唔向翻呢一邊咧，就見到張曼玉嗰種迷惘嘅感覺。佢哋好想要親愛，佢哋好想要愛，但係佢哋做唔到，佢哋唯有企喺度就係企喺度。而個鏡頭好慢咁樣移過去另一邊嘅時候，我係 feel 到我就係個相機，我就係個鏡頭。我好慢咁喐，因為我唔想呢一個 moment 完，我唔想要呢一個親密嘅 moment，我唔想佢完。但係最尾時間都係會摧毀一世，所以摧毀一切。最尾時間都係會摧毀一切，個鏡頭始終都係要移開，最尾都係要 cut 去下一個 shot。我覺得係，我真係爭啲喊咗出嚟。之後套戲完咗之後咧，我係更加睇咗呢一個《花樣年華2001》呢一套微電影，幾有趣，好推介。翻咗香港之後，我就幫呢一個 Hong Kong On Screen 呢個組織嚟到搞佢哋嘅電影節啦，我哋嘅電影節。咁我哋有幾套戲都 screen 咗嘅，第一套叫做《北方之地》，叫英文叫 Obedience。係一個好簡單嘅紀錄片啦，因為呢個成個紀錄片就係講深水埗嗰啲街頭嗰啲人。我係覺得好有趣嘅地方嘅，我係覺得我係覺得有趣嘅，有少少似美國嘅紀錄片《Koyaanisqatsi》，但係好冇餡咯。我欣賞佢嘅手法，但係你拍出嚟都係好似冇乜嘢發生過。我係俾5分嘅。之後我就又睇咗成紮微電影啦。咁微電影之餘，我睇咗套紀錄片叫做《慧童》，係任合拍嘅。任合係16:9呢一個組織嘅其中一個成員。咁呢一
個紀錄片就係講佢翻去佢嘅祖嘅籍貫嘅呢個鄉下啦，翻鄉下啦，就見佢阿爸同埋佢阿嫲。我一開頭覺得冇乜興趣睇呢套戲，但係越睇落去就覺得就越有興趣睇，因為其實你係睇到文革同埋1997年香港移交同埋最近香港發生嘅政治嘅動盪，點樣腐化呢個家庭關係咧？任合同埋佢老豆同埋佢阿嫲，任合同埋佢阿嫲呢三個人嘅關係都係因為政治嘅原因而係慢慢咁腐化。其實係可能個紀錄片原先個諗法唔係咁嘅，但係我睇完呢個紀錄片係有呢個諗法。之後同一日之後幾日之後，我係睇咗一套紀錄片叫《茶果》，係40幾分鐘，而係兩個法國人拍嘅戲，但係港產片嘅，講中文啦，又點啦。咁雖然我係喺呢個組織嗰度做嘢，而我係 Q&A 係採訪過呢兩位法國人，而我係欣賞佢哋做嘢，我尊重佢哋做嘅嘢，但係我個人我好主觀嘅諗法就係我唔中意呢個紀錄片，我係俾4分嘅。我覺得好似睇緊一套廣告咁樣咯，好似睇緊一套好冇生氣、好冇味、好冇 style 嘅一套廣告。我寧願睇 YouTube 咯，我寧願睇 MM Milk 或者唔知我寧願睇其他人拍 YouTube 片，因為我覺得呢一套戲同呢啲 YouTube 片都係差唔多嘅。之後成個電影節最尾就播咗呢個苦讀筆。咁可能因為我唔係媽媽，咁所以我唔完全 get 到呢一套戲啦。但係我覺得呢套戲佢係不斷滔滔不絕咁樣，唔開心，悲哀，係好抑鬱、好鬱耷嘅一套戲。呢樣嘢唔係問題，問題係我覺得陳小娟導演佢唔係用一個有趣嘅方法嚟到拍咯。好多場面都係用好煽情嘅音樂啦，鋼琴音樂好老土啊，好尷尬啊。好多鏡頭都係淺景深啊 handheld 啊，冇乜特別。咁佢一味咁樣就咁轟炸我哋，用一啲好唔開心嘅嘢轟炸我哋。反而我睇完呢套戲又覺得有啲麻木，又覺得有啲我覺得係如果套戲再文藝啲啊，我係會欣賞啲。反而佢有啲煽情，有啲太過分。OK， 之後就睇咗10年。咁其實今年係上年2025年係10年嘅10週年。咁我都睇過呢一套戲啦，咁所以就唔使再多講。我依然都係覺得，雖然唔係拍得好好，唔係寫得好好，但係你講香港現代電影史入邊10年都係其中一套最重要嘅戲，一定要睇。我哋到10月，咁10月就係萬聖節嘅月，咁所以要睇啲核突嘢，睇啲恐怖嘢。咁所以我就睇咗季志雄嘅《私妖》呢一套戲。我睇過季志雄嘅《魔》，我好中意《魔》。《私妖》反而唔係真係恐怖片，其實係犯罪片啦，就係講呢個連環殺手強姦犯啦。而係講啲警察點樣捉呢個強姦犯。咁我覺得係好簡單，有啲太直接嘅，唔係太中意。但係呢套戲最尾嗰啲場位啦，有啲死位係幾有創意同埋幾好玩嘅。同埋呢一套戲其實係一套廣東話嘅意大利戲，因為意大利70年代有好多呢啲連環殺手電影叫做 Giallo Films。Giallo， 我估唔到香港都有 Giallo， 好有趣，7分。之後咧我就睇咗李俊石嘅《眾生相 Queer Panorama》。非常之有趣嘅地方就係，雖然呢一套係港產片，香港電影完全香港拍嘅，但係除咗主角之外，其他人都係唔係香港人，都係
唔知邊度啦，有英國人，有法國人，有土耳其人，又有咩人都有。我覺得一嚟好有趣，二嚟就係呢一套係非常之文藝。我估唔到李俊石係佢上一套戲就係《濁水漂流》啊，咁都係算係幾香港嘅香港戲嘅。但係估唔到佢係會繼續慢慢咁轉去一個比較文藝嘅方向。因為呢一套戲冇乜故事，就係講一條友佢識一個男人搏嘢，識另一個人搏嘢，識另一個男人搏嘢咁樣，不成套戲就係呢個人點樣又傾偈又搏嘢，又傾偈又搏嘢，又性交又搏嘢，又係咯，係好大膽。我故事覺得 OK 啊，冇咩特別，但係我欣賞呢套嘅大膽。其實我諗我遲早會拍一套影評，就係講呢套戲。咁所以我而家就唔使多講，我係會俾7分。同一晚我睇咗徐克嘅《青蛇》，我又有啲，但係我喺大熒幕睇嘅，我唔係喺碟上面睇。我喺大熒幕睇呢個《青蛇》，好中意《青蛇》，好靚，拍得好靚，好有創意。估唔到咁搞笑，咁無厘頭。好多故事都好亂啦，又講有王祖賢同埋張曼玉係蛇妖，但係佢又變成人，跟住又識有呢個書生啦，跟住有個佛僧，跟住又點點點又好亂啦。但係我估唔到呢套戲最尾係咁有詩意、咁有情感，同埋佢嗰啲話題其實係好有深度，就係講色情同愛情嘅分別啦。二嚟就係講咩係為之做人，咩為之做妖怪，而做妖怪同埋做人其實究竟分別係咪真係咁大咧？其實呢套戲講究咗好多有趣嘅嘢，而我係唔係好 surprise 嘅，因為呢一套戲係改編自一個李碧華寫嘅小説，而嗰本小説其實係改編自《白蛇傳》，但係李碧華都係《霸王別姬》、餃子同埋胭脂扣嘅小説家，咁所以佢寫嘅所有嘢都好睇。其實我有一本，我翻香港嘅時候喺書店嗰度，喺誠品書店都買咗本李碧華嘅小説，叫做《紫禁城的女鬼》啊。我未開始睇過，但係我係好期待睇呢本小説嘅，因為我覺得我好中意歷史啦，我都好中意鬼故嘅。OK OK 之後咧，我喺學校入邊睇咗彭氏兄弟嘅《見鬼》。其實我上學期喺學校就 take 咗一個 course，就係講亞洲嘅恐怖片。而個 professor 個教授係一個越南嘅女人啦，咁佢就專登揀咗1-2套港產片，而其中一套就係《見鬼》，另外一套係《餃子》，但係因為佢病咗，咁所以嗰個堂就 cancel 咗。咁《見鬼》我係已經睇過嘅。咁雖然我好中意鬼故啊，我好中意鬼片，但係我覺得《見鬼》都係麻麻地嘅 CGI 又核突，故事又一般。我欣賞有幾場位咧，有幾場戲係真係有啲恐怖嘅，特別係佢喺搭 lift 嗰一場戲。但係我覺得又冇咩特別咯，特別套戲最尾佢唔知點樣去泰國嘅，我覺得成件事已經係好抽離咗現實，抽離得有啲誇張咁，所以我係唔係好 buy 到呢一套戲。咁當然到萬聖節咧，萬聖節左右啊，我就當然要睇翻一套真係核突恐怖嘅香港戲。咁所以就睇咗呢一個伊波拉病毒 4K 修復版伊波拉病毒，好核突，好撚核突，仲衰過人肉叉燒包咯。講真，好多暴力，好多強姦，好多好核突嘅嘢啦。總之，又係冇乜價值咯。睇完之後又唔知又唔學到嘢，又 feel 唔到嘢。我覺得有趣嘅位就係呢套戲講，呢套戲入邊啲警察好廢，好搞笑。我好中意見到啲戲入邊啲警察係咁垃圾啦。第二就係佢講香港人去南非呢個尷尬，又唔係黑人又唔係白人呢一種嘅社會尷尬。我唔知道呢一套戲會探索到呢一個話題。呢個就係呢套戲有趣之處。OK。
之後我就喺電視機上面咧睇咗洪金寶導演嘅《飛龍猛將》啊，超好睇，爆好睇。即係我覺得香港港產片咧，你睇搞笑嘅動作片咧係多數都好睇啊，特別係成龍、元彪同埋洪金寶呢一個三人組合咧，不敗無懈可擊嘅組合，每場戲都好精彩，唔係搞笑咧就係打得好，好有創意啊！佢啲故事啲橋段唔知點諗出嚟嘅，個女仔又打得喎，個女人又打得，即係話嗰套戲個結局嗰陣時候咧，有個人就恰個女仔啦，跟住個女仔唔知點樣咧就攞咗嚿嘢出嚟喺度揈，真係笑得真係大笑，真係笑咗出嚟。之後我睇咗《焚城》，咁我睇緊呢套戲嗰時，我係唔知道香港會有大埔火燭呢一件事，咁所以我睇完之後，發現呢件事之後，我係覺得好無助啊，同埋係好心痛嘅，因為呢一件事。焚城呢套戲我俾5分啦，我覺得係麻麻地嘅。咁潘耀明佢之前嗰套別叫我賭神，我係覺得好差。咁呢套戲係有改善有進步嘅，但係依然都係好煽情、好老土、太認真，冇咩特別 CGI 又核突，ADR 又太明顯。OK，上年最尾睇過港產片，我其實唔知算唔算係港產片咧？係擺渡人，導演係叫張嘉佳。咁我當係港產片咧，因為其實導演暗地咧，導演係王家衛。因為張嘉佳呢個導演其實係擺渡人之前係未拍過戲，但係王家衛唔單止係劇本其中一個編劇啦，仲要係其中一個監製。咁所以咧，你可以推算到王家衛其實都嚴格嚟講都係呢一套戲嘅導演。哇，好垃圾，唔知睇咗啲乜嘢，好唔認真。其實好多位都好王家衛，即係話唔同小故事嘅貫穿啦，嗰種浪漫啦。但係唔知點解好似王家衛扮周星馳咁拍呢套戲，係笑片嚟嘅，但係又唔係真係好搞笑。而個攝影係靚嘅，但係成套戲嘅攝影俾我個印象就係好似一套海底撈火鍋廣告咁咯，成套戲都拍到好似廣告咁樣，冇乜味道嘅。好，呢啲就係我今年睇過嘅港產片，你又睇過乜嘢呢？Comment like share，多謝收睇，後會有期，拜拜。